可以睇到筆架山嘅山景。往東嘅方向咧就去到大亞灣中心區啦。咁呢度咧就係飄窗位啦。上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櫃體，然之後咧總高係95公分咁樣咧。廳咧有大翻好多下，成7米咁闊嘅。可以睇到呢個開間差唔多成7米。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啦，草價啦單價7888蚊樓層任揀，單位任揀，只要在售咧都可以買到。咁首期咧我哋呢邊係5到8萬蚊就可以上會下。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 今日咧嚟到我哋大亞灣核心地段咧，同大家介紹翻一套係5月廣場旁，而且咧係精裝現樓嘅單位嚇。咁咧就係我呢個雲水佳苑啦，咁而且仲係一口價下7888，樓層係任揀嘅。咁我哋呢個區域係邊度先？咁我哋睇下整個樓盤咧係邊度區域下。咁我哋睇下本項目咧係呢個雲水佳苑啦。咁前邊呢個咧就係龍海二路，咁亦都係我哋大亞灣嘅4大主幹道之一。咁最核心嘅地段下呢個片區可以睇到呢3大商業綜合體。最近我哋本項目咧，咁以前係叫做燦邦新天地，咁而家係叫做5月廣場。呢邊仲有一個益庭假日廣場啦，同埋呢個華美達酒店。咁呢邊仲有個萬達廣場。咁提起呢幾個商業綜合體咧，相信有好多香港朋友咧對呢邊亦都係有所了解。咁本項目咧喺呢邊嚟講呢個位置，我覺得係啱啱好嚇，因為咧你太靠近呢個主幹道咧，可能有啲噪音，但係退翻到嚟呢邊咧居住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安靜又舒適。咁距離我哋呢個商業綜合體咧又唔係好遠，咁再加上咧我哋隔離咧樓下邊就有呢個淡澳河下，非常之方便。而且咧我哋後期呢度修好條橋過到去咧，過條馬路就係去到我哋5月廣場嗰邊，非常之方便嘅。咁其他嘅配套我哋可以睇下。翻去香港咧呢個問題咧應該係我哋粉絲朋友比較關注嘅。咁首先咧我哋可以睇下就近咧我哋龍海二路門口咧就可以坐翻我哋呢個愛心樓巴去到蓮塘口岸，大概係50分鐘，由呢個高速出入口上去嘅嚇。咁全程係行翻高速嘅。咁仲有一個係高鐵啦，去到呢個惠陽高鐵站坐翻呢個廈深高鐵，咁係可以去到我哋呢個香港西九龍呢一邊嘅。咁仲有一個咧，我哋大部分朋友都會選擇係坐翻我哋呢個14號線嘅呢個沙田地鐵站嗰邊嚇。咁就嚟到呢邊。咁本項目咧去到沙田地鐵站咧，如果係踏步的嚟講咧，可能係20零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咁如果去到龍海二路上邊坐翻巴士咧，大概係30到35分鐘都可以去到嚇。咁建議大家咧最快捷咧就坐翻呢個愛心樓巴或者係西湖出行咧，就可以去到蓮塘口岸、福田口岸同埋羅湖口岸比較方便一啲。咁而家我哋再移步過嚟睇下我哋沙盤。咁本項目咧係屬於一個中型小區嚟嘅，咁係總共咧可以睇下咧，就係呢5座樓咁樣組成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在售咧就係第2座啦，同埋第3座。咁第2座咧就係屬於小高層，總高咧係17層樓咁高嘅。咁總共咧就2個單位俾大家揀。咁正南向前面條腿咧就係95個方，可以做到4房2衛單位。咁後邊呢2條腿咧就係115個方嘅，係可以做到4房2衛嚇。咁而且係劃輕嘅單位嚟嘅。咁咧第3座咧就3個單位俾大家揀啦。咁前邊條腿咧就係89個方，係可以做到4房2衛，非常之誇張。咁靠呢邊嘅呢條腿啦，側邊外面呢條腿咧就係96個方，可以做到5房2衛，你敢唔敢信先？反正咧係可以做到咁多個房俾大家。咁再隔離呢邊咧就係呢個104個方呢個104個方嘅呢條腿下。咁亦都係屬於橫廳單位嚟嘅。咁一樣咧可以做到5房2衛。咁無論咧你揀翻我哋呢個第2座或者係第3座咧，咁同樣咧都係一口價錢7888蚊咧，係樓層任揀，全部咧單位亦都可以任揀，只要我哋而家在售都係可以揀，而且仲係低首期上會5至8萬蚊就可以上會下。
非常之低嘅呢個門檻啦。咁而家咧呢個時候咧，我哋睇啱咧就可以過嚟訂翻套，因為咧我哋呢個片區一左一右咧呢個價單咧都要俾翻我哋本項目要貴翻2000蚊以上嘅價單嚇。咁如果咧想揀翻呢個區域嘅朋友咧咁一定可以考慮翻我哋呢個單位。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去第2座同埋第3座實體樓再拍攝翻俾大家睇。咁而家我哋已經係上到嚟我哋第2座實體樓上邊，咁先嚟睇翻呢個95個方係3房2衛單位。咁而家咧係實體樓，而且咧係精裝現樓下，即係交標嘅時候，我哋買到咧就係而家睇到咁樣。而家成棟樓咧就係而家咁樣精裝現樓嘅狀態，唔使去等。咁入嚟之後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咧係餐客廳係一體化嘅設計嚇。咁再過嚟咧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咁廚櫃咧係做咗個細 U 型嘅，咁裝修嚟講咧就係比較普通嗰啲嚇，咁同我哋隔離嗰啲素質嚟講係爭咗些少。不過咧呢個價錢咧7888任揀嚇，呢個價錢我覺得係可以喺呢個區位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新盤，亦都係明廚嚟嘅，第一個窗。通風採光亦都係俾到大家嘅嚇，咁呢邊咧就放翻個單門雪櫃咧就可以，咁出到嚟咧就係4至6人嘅呢個餐台位啦。咁呢邊咧係客廳嘅 sofa 咧擺喺呢度，呢邊嚟講咧採光係比較好，視線亦都係比較好啲。咁而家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呢個內院嚇，同埋咧我哋小區嘅另外一個門口，即係呢個先至係主出入口。咁頭先我哋喺營銷中心嗰邊嚟咧，又係另外一個出入口。咁正前方咧就係正南向啦，就可以睇到筆架山嘅山景。往東嘅方向咧就去到大亞灣中心區啦。咁往西嘅方向，咁而家咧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區域咧係屬於5億商圈呢邊嚇。咁可以睇下萬達商圈嘅呢個。泰豐木馬湖啦，呢幾個高層咧可以睇得到就泰豐木馬湖。咁而家嗰邊嘅價單咧都要去到，而家搞緊特價嗰啲係9000幾蚊。咁正常咧，我哋而家啱啱推出嘅呢個第5期咧，咁價單咧都要去到11000嘅。咁你諗下啦，呢兩個區域其實都係同樣嘅呢個配套嚇，商業配套咁就係發展商唔一樣啦，同埋呢個大盤一個細盤嚇，咁價單咧。爭咗成幾千蚊一個方嘅喎，咁如果真係想買翻呢個區域嘅朋友咧，咁咧我哋可以如果唔要求、唔介意咧細單位細盤嘅朋友咧，亦都可以過嚟睇下呢個單位嚇，7888樓層任揀，隨便揀咩單位都可以咁如果係咁樣嘅價單嚟講咧，我覺得又係可以值得考慮，因為咧佢仲係精裝現樓嘅狀態，買完即交樓即入住，唔使去等嘅嚇。咁包括咧，我哋前邊嘅呢個城央印象嚟講咧，咁價單都要去到成9000蚊左右，咁亦都係送裝修俾大家。不過去到26年嘅6月份左右先交樓嘅，所以咧每一個盤咧亦都係有自己嘅呢個優勢喺度嚇，所以就睇翻自己點樣去選擇。首先咧，我哋要先睇翻自己揀翻咩片區，然之後咧再睇翻我哋呢個發展商，然之後咧再到我哋呢個樓嘅質素同埋呢個單位去揀嘅嚇。咁我其實阿張呢度咧亦都可以咧再出一集俾大家點樣去揀翻我哋大亞灣嘅呢個樓盤嚇。咁而家再睇翻我哋內籠。主露台咧係同我哋呢個客廳同闊啦，差唔多係3.8米咁樣。一樣咧下邊咧就係我哋內院嘅景觀啦。唔係好大嘅。總共咧就係呢幾座樓咁樣組成6棟樓。一眼就可以睇得晒。不過咧都算係安靜啦。出則繁華，入則安寧啊嘛。出到去咧3大購物商圈購物廣場。咁而家我哋再接入嚟睇下我哋其他嘅區域休息區。咁首先嚟睇下咧，我哋呢個工位係點樣？而家係空間係夠用下，只不過咧係冇幫我哋做出嚟呢個淋浴區，咁後期咧都要自己去夾翻個浴屏咧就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同樣咧都係名為我覺得咧空間係夠用嘅，但係咧你講佢裝得有幾好話咧係一般嘅嚇，咁係實際上咧自己要過嚟睇睇。不過咧我覺得都唔係話最差嗰啲，係中間啦、中等咁樣。咁有啲更加嗰啲咩嚇，咁嗰啲亦都好少推薦俾大家。即係送裝修咧，
佢都係有得揀毛坯或者精裝，咁都係建議大家揀翻毛坯自己去裝嘅。不過呢個咧都可以嘅嚇，唔會話真係講得太渣嗰啲。如果要求十分之高嘅話咧，就係比較一般，係咁樣都係用得過去嘅。咁呢度咧就係床頭背景，1米8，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啦。最緊要咧採光係比較好啲，因為呢邊係正南向嚇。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間客房。呢個客房咧都比較細一啲啦。呢邊其實斜過去咧係我睇下呢度係可以睇得到吳越廣場啦。咁我哋呢邊咧，如果步行過去咧，大概係10零分鐘。如果有揸部電雞車，2-3分鐘都可以去到。呢個空間係比較細，做翻一個功能房係冇問題嘅。咁再過嚟睇下呢邊仲有一個屬於陽改房嚟嘅。呢度要自己去封窗，咁呢度展示面咧就比較大一啲啦，咁就係第3座，等陣咧我哋都會去拍攝翻仲有幾個單位喺度賣嘅。而家睇過去咧，白色樓對面咧其實就係吳越廣場啦，非常之近嚇。咁對面咧就係第3座、第4座咁而家就剩低2座、3座喺度在售，其他已經係賣晒㗎啦。咁而家再睇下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套廁同樣嘅情況下，空間就俾呢個客位咧細翻些少，因為農業區呢度同樣咧我哋要自己拉翻個簾，或者咧我覺得呢度咧唔做乾濕分離都可以，因為唔係非常之闊嚇。但係咧佢呢個採光比客位嗰邊係好翻好多嘅。咁我哋再繼續睇下我哋休息區。因為係南向嘅原因啦，所以咧我哋而家下晝陰天嘅時間，我覺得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嚇。即使開咗燈呢個燈唔係起得好大嘅呢個作用。一般正南向嚟講，採光都係非常好。呢邊咧擺翻咗1米8嘅床咧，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飄窗亦都係贈送翻俾大家嘅嚇。咁臥室裡面咧係鋪咗呢個複合木地板，房門咧就正常嘅呢個複合定製木門啦，常規嘅呢個膠標嚟嘅，唔算得非常之豪華，亦都唔算得非常之渣嗰啲。咁而家呢個單位咧，仲有個大積係橫廳嘅。咁而家我哋再過去睇睇。咁而家咧，我哋就係02單位嚇。咁呢個係102個方，可以做到3+1房嘅呢個橫廳單位，而且咧仲係獨門獨戶。咁呢度係屬於我哋呢個瀝位嘅公區嚟嘅。咁呢度咧就係2瀝細房。頭先咧我哋就喺呢個03、04單位睇翻我哋呢個95方嘅單位嚇。咁呢個咧就係02單位，我哋睇翻咧01同埋02咧，同樣咧都102個方嘅橫廳單位，3+1房咧，係加邊一個1咧，就係呢個係屬於陽改房嚟嘅。咁封翻個窗之後咧，我哋可以做翻我哋入戶花園，或者咧係可以做翻我哋呢個開放式嘅呢個功能區茶室或者係書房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再接過嚟睇下，而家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橫廳單位就係咁樣咁橫廳嚟講咧，呢個展示面係比較大一啲咧，咁而且咧係實用率比較高一啲嘅，因為咧我哋整個區域咧係可以利用翻起身。呢邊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呢個6至8人嘅餐台位咧，亦都係冇問題。咁呢度咧就係飄窗位啦，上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櫃體，然之後咧總高係95公分咁樣咧，咁樣我哋上邊仲可以擺翻啲小家電咁樣，亦都係可以增加我哋呢個屋企嘅呢個操作空間。咁呢邊咧就係屬於客廳位，整個開間咧係達到6米8左右啦。咁梳化我哋擺喺呢邊，呢度咧就係我哋電視背景，做咗一個2級吊頂下，咁主燈咧要自己去換嘅嚇。咁而家就好簡單簡易咁，就俾大家睇下樓。咁再出嚟睇下咧，我哋呢個主露台先。咁主露台咧，即係差唔多係3米8左右啦。咁呢邊嘅採光亦都係算可以睇到我哋下邊嘅呢個內院嘅景觀。正前方咧都係正南向下睇得到些少呢個筆架山嘅呢個山景嘅。都算係舒服喎呢度。企喺露台呢度，而家就係第6樓上邊。我覺得都係可以安靜好多。即係如果咧你揀翻我哋出邊嗰啲，好似三面大愛城，佢靠近我哋呢個龍海二路咧，咁可能咧佢主幹道嚟嘅，可能都會稍微有啲噪音。但係靠近裏面呢度咧，我覺得又係舒適又安靜。只不過咧佢係屬於細盤嘅呢個發展商華新嘅發展商嚟嘅。
係大嘅發展商，只不過咧呢個做得係個細盤嘅呢個單位。咁而家再過去咧睇翻我哋客位同埋咧我哋呢個廚房。咁客位咧係呢邊同樣嘅情況下都係冇幫大家去做到乾濕分離啦。我哋都係要自己去做翻個浴屏。同樣係明衛呢個採光就好翻好多啦嚇。呢邊都係睇另外一個盤嘅。嗰邊係屬於二手嘅樓盤嚟嘅啦，採光係比較好一啲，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呢邊，因為咧佢屬於核心地段啊，所以咧買翻嚟之後都係自住或者係出租。咁再嚟睇下廚房，呢度咧爐灶咧係有嘅嚇，後期咧我哋交流去物業管理處嗰啲領翻嚟就可以。新盤整個空間係好大嘅，兩個人同時操作咧係冇問題嘅喎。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客房呢度咧就我哋餐客廳啦。咁客房呢邊咧都可以嘅喎，呢個採光同樣係有個飄窗係贈送到俾大家，或者咧我哋做翻一個榻榻米連住飄窗，呢邊係書台因為插蘇喺呢度，即使你擺翻張床咧或者係書台咧，佢都靠呢邊嘅，呢個咧就衣櫃位咁樣。咁我哋再繼續過去睇臥室裏面都係複合木地板咁再過嚟睇下呢間客房先，差唔多嘅大細差唔多擺翻張係正常嘅尾板床咧，或者咧做翻個榻榻米連住呢邊。我覺得榻榻米係比較好啲啦，因為咧佢取物空間又大一啲，而且咧佢可以只不過係單邊落床嘅啫，但係咧佢呢邊嘅活動空間會大好多最後咧就睇翻我哋呢個主人套間係屬於南北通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位，佢原本咧係做一個衣帽間嘅，咁後期咧發展商佢幫我哋改成我哋呢個主位咁亦都係睇翻大家啦，因為咧佢而家係有保留呢個空間俾大家啦，即係你可以做呢個主位，如果唔要呢啲咧，我哋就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將佢封晒個窗。因為咧而家唔知道我哋客戶嘅需求係點樣咁後期咧就係睇翻自己點樣去揀，咁再繼續睇下呢邊咧可以再做翻一個衣櫃啦。如果係裡面做翻呢個主位嘅話，衣櫃咧就做翻一個7字形轉過嚟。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床頭背景呢邊同樣係有飄窗，採光依然都係咁好咁佢雖然係橫廳，但係咧佢係正南向嘅。亦都可以睇到些少筆架山景。咁咧，我哋第二座上邊咧，總共咧就係2個單位俾大家揀啦。一個95個方3房2衛，仲有呢個咧就102個方橫廳4房2衛嘅單位。咁同樣都係一口價都係7888蚊，6層任揀單位任揀，只要咧在售都可以揀翻，仲係精裝現樓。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去咧，我哋第3座咧睇翻我哋另外幾個單位係點樣先。好，而家咧我哋已經係過到嚟第3座實體樓上邊，先嚟睇翻我哋呢個89個方嘅呢個單位咁同樣都係精裝現樓個狀態。咁而家係屬於3房2衛嘅單位。咁而家咧我哋再入嚟睇睇先。咁如果咧我哋加翻呢個露台咧，咁就屬於4房哇，非常之誇張。呢個係89個方嘅喎，咁再入嚟睇下入房門咧都係一個智能門鎖嚟嘅咁呢邊咧餐客廳同樣都係一體化嘅設計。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廚房先，交標其實都係咁樣爐罩咧後期拎翻嚟放翻就可以啦。雪櫃位咁就係地磚係通鋪嘅，從我哋呢個廚房一直通到去我哋呢度公區，包括咧到我哋呢邊嘅呢個陽台房都係一樣通鋪過去，係冇過門石，係比較好打理啲。其實都係咁，餐廳位咧就擺喺呢邊咯。89個方咧3房4房係4房2衛咧，我覺得已經係好誇張啦。咁呢度咧就係餐廳位4至6人位，所以你會覺得佢係可能會有啲細咯，但係咧亦都係屬於標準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咁係3米4嘅開間啦，係咁樣3米4咁樣嘅開間都係可以嘅。咁再過嚟睇下呢邊嘅主露台，我覺得第3座呢邊嘅有更加開揚一啲喎，採光係更加好。只不過咧佢後邊呢度咧可能咧就唔係話我哋城市面貌咁好咁靚啦。因為咧我哋呢邊咧仲需要啲時間嘅發展但係咧我哋移步出去到我哋呢個龍海二路嗰邊就非常之繁華。咁如果咧你好似係我哋隔離嘅呢個泰豐木馬湖都要去到11,000蚊
咁同呢邊嚟對比，爭咗幾千蚊一個方，咁區域咧配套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如果俾自己揀咧，如果你冇咁大嘅呢個需求，我淨係買翻呢個區域嚟講咧，我覺得呢個有好大嘅優勢喺度嚇。嗱，再睇翻我哋內籠呢度咧就主露台採光非常之好嚇。內籠咧就係而家睇到咁呢個係空調水管嚟嘅，係好少係可以做到咁樣去考慮呢個問題呢個細節。咁呢邊係有意落翻咧，我哋呢個洗衣機位置啦，冚翻入去，再做翻個台面再做翻啲吊櫃咁樣，都係可以。傳統嘅樹廳其實都係比較好用一啲，實用一啲。一般嘅家庭都可以用得上下，即係我哋冇咩好挑剔嘅。咁而家就係客位同樣嘅情況，自己去做翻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浴屏就可以。大細咧，我覺得係可以嚇，唔會好窄嗰啲。咁再過嚟睇下呢間客房，OK 嘅，尾半嘅床咧打翻呢個榻榻米都可以嚇，同呢個頭先我哋第二座呢個大單位嚟對比咧，102個方嘅客房其實都係而家嚟到咁樣。呢個就稍微細翻些少咁就係我哋自己後期咧做翻一個功能房咁樣都係冇問題嚇。呢個細翻些少啲。咁而家我哋再過去睇下呢個陽具房，或者咧你兩面牆打通都可以。呢個就係自己風窗真係舒服啲風吹過嚟，採光就會非常之好嚇。咁對面咧有個摩天輪嗰度咧就係呢個高速出歐頭呢個高速出入口沿海嘅。沿海高速我哋如果喺後期咧喺度入住咧，我哋買翻部新能源汽車去呢個羅湖嗰邊咧都係非常之方便葉田同埋呢個南山都係往呢個方向上去嚇。呢度採光咁好，可以做翻一個書房咁樣，真係舒服到。而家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主人套間，89個方做細房，非常之誇張。咁呢度咧淋浴區同樣嘅一個情況下，乾濕分離有啲勉強就而家我哋睇到咁樣嘅大細就係咁樣，唔算係非常之闊啦。因為咧你90同我哋呢個第二座嗰個單位嚟講都係一樣嘅呢個面積，呢個主衛嘅呢個空間。咁再過嚟睇下呢個主人房，我覺得尾8嘅床咧有啲勉強啦，三邊落床可能要去翻一個床頭櫃咁樣衣櫃位就係呢邊。咁同樣都係有飄窗係贈送到俾大家嘅，採光都係比較好，因為呢邊都係正南向下，一樣咧都可以睇到內院嘅景觀。咁而家我哋係第3座上邊嘅，咁呢度咧總共係有3個單位係俾到大家揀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去咧睇翻我哋呢個96個方嘅呢個單位係點樣先。咁而家過到嚟96個方嘅呢個單位門口嚇，咁96個方咧佢唔單止咧係獨門獨戶，咁而且仲係橫廳嚇。咁如果中意橫廳又想要細單位嘅朋友可以睇過嚟啦。咁而家係96個方嘅門口啦，咁呢度咧係有個露台，2個露台，即係咧而家係可以做到5房嚇。咁可以睇下非常之誇張呢個有個花園而家正常咧就係3個臥室係3+2嘅，非常之誇張。咁而家再過嚟睇下，同樣咧都係精裝現樓嘅狀態。而家所見到咧就係咁樣交標俾到大家啦。呢度咧封完窗之後咧，我哋可以做翻我哋呢個有花園啦，咁樣咧可以做翻個玄關櫃咁樣穿鞋凳咧，亦都可以擺得入嚟。咁再過嚟睇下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客位，空間都係夠用嘅嚇，客位好闊綽嘅。呢度做翻個浴屏咧就可以。交標咧都係一樣嘅。咁而家我哋所見即所得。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橫廳單位。咁咧你無論咧你96個方或者102個方咧，我覺得咧佢呢個尺寸都係差唔多爭唔到幾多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餐廳位置，先睇翻我哋廚房，同樣咧係做到封閉式嘅呢個廚房嚇。廚櫃咧都係一個7字形啦，2個人同時操作都係冇問題。爐具咧後期我哋靚翻嚟裝上去就可以啦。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餐廳位置，呢邊同樣係多咗一個空間㗎。咁你做翻一個櫃體擺小家電亦好，或者咧你做翻個軟包店咧喺上邊坐住飲茶都係冇問題。呢度咧6至8人嘅餐台亦都可以放得翻。咁呢度咧就係梳化嘅位置，電視背景咧就係我哋前邊呢度嚇。而家我哋已經係打開就係呢個堂門啦，已經係非常之斜風，好舒服。咁我哋而家再出嚟睇睇，呢度側邊睇嘅呢個山景更加明顯一啲啦，可以睇到
因為前邊咧我哋呢度係冇遮擋嘅嚇。可以睇到，因為咧我哋又靠翻呢個側邊一啲，咁頭先咧我哋係呢個89個方，亦都係睇到些少。嗱，呢度更加多啲呢個山景嘅景觀。咁再過嚟睇下內籠係差唔多係3.8咁樣啦。呢邊係有呢個洗衣機位置，你係預留到出嚟嘅。採光通風其實都係好四正嘅，好靚嘅。咁而家我哋再過嚟睇下兩邊嘅呢個客房。呢個客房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功能房嚇。因為咧唔算非常大，如果真係硬要做翻我哋客房咧，咁就係做一個榻榻米連住過去。呢邊咧可以做翻個書台呢個位置。基本上咧，你睇到咁樣嘅格局咧，其實都係咁樣去做，冇其他太好花哨嘅嗰啲設計嚇。除非你話做其他嘅呢個功能區，呢個咧稍微帶翻些少呢個開間就係可以連住佢做一個榻榻米，或者獨立咧一個1.5米嘅床咧都係冇問題。採光咧都係好嘅，呢邊係屬於南北通朝北向嘅。咁最後咧睇翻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咁就同我哋第二座嘅102個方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呢個格局嚇。爭得幾個方咧，可能唔係好明顯啦。呢度同樣嘅情況啦。睇翻大家嘅呢個需求咧，你要想做翻主位或者係做翻個衣帽間咧，其實都係可以嘅。南北通呢道門打開之後咧係好扯風嘅。咁就因為冇風窗，所以我哋將道門關晒佢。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啦，1.8米嘅床，2米嘅床其實都係可以。呢度咧再可以做翻一個7字形嘅呢個衣帽間。設計咧係可以隨便換置啦。咁呢邊咧係飄窗，咁大嘅飄窗，我哋可以上邊整個軟包簾坐喺上邊。呢邊嘅採光係更加好一啲，我覺得。因為咧我哋呢度靠側邊係冇遮擋嘅。哇！真係非常之好嚇。如果係天氣最好啲咧，藍天白雲，而家係有啲陰陰地嘅天氣。咁呢個係96個方，咁就係睇我哋揀翻我哋第二座係小高層嚟嘅，總高係17層樓嚇。咁第3座呢邊咧，同我哋呢個102個方嘅呢個第二座咧係差唔多嘅呢個大細格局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仲有一個最大嘅呢個單位咧，咁我就係咧我哋呢個01單位係對面啦，同樣咧係呢個獨門獨戶104個方，一樣都係屬於橫廳嘅單位嚇。咁格局咧其實都係冇咩變化啦，就係咧大細唔一樣咁樣。咁我哋而家再過嚟睇睇。入戶花園真係大咗啲啦，即係每個空間會大翻些少咁樣。自己再封翻個窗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入戶花園。呢個空間係屬於半贈送嘅面積嚇，所以咧係半買半送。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就係客位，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嚇。呢個空間咧就會大翻些少，即係每一個空間嚟講係大咗啲啲嘅。咁呢邊咧都係有個鏡櫃，其實裡面係有儲物空間嚇，我就係冇打開俾大家睇，簡易啲咯係呢個。如果想做大啲嘅話咧，後期自己亦都可以再換。咁呢度嘅呢個橫廳咧有大翻好多嚇，成7米咁闊嘅，可以睇到呢個開間差唔多成7米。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啦，sofa 呢個電視背景。先嚟睇翻我哋呢個廚房。格局咧其實都係差唔多一個7字形啦。呢個櫥櫃兩個人同時操作都係 OK。最緊要咧，我哋而家下晝陰天嘅時間我哋每一個單位咧其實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咁餐廳位8至10個人其實都係夠用噶啦。咁大呢個單位6至8個人亦都係綽綽有餘。咁呢邊咧就係 sofa 嘅位置嚇。咁呢度咧係有呢個緊急嘅電掣啦，同埋咧我哋有時候坐住嚟睇手機充下電咧，亦都係有地方嘅。邊幾都係有可以充下電。咁呢邊就電視背景後期咧，如果自己想改翻改造咧，加翻個軟包咧、硬包亦都係可以嚇。咁再出嚟呢度咧就係主露台。呢邊係睇內院嘅景觀多一啲。同埋咧睇到咧，我哋呢個主出入口呢個都係正南向嚟嘅嚇。因為咧我哋客房嗰邊打開之後咧，其實都係屬於南北通嚟嘅。主露台咧都係有呢個空間喺俾大家去活動。咁而家我哋再過嚟睇下休息區先。呢邊仲有2間客房。咁多個房咧，其實我覺得屋企冇咁多人住咧，我覺得係攞翻嚟做翻功能區，其實都係幾靚嚇。喺好方正，大細都差唔多。如果真係做客房，其實都係一樣啦，打翻個榻榻米嚇。
我覺得擺翻張尾半嘅床三邊落床咧係有啲困難嘅。咁再過嚟睇下呢間房先。呢個大細都係差唔多啦。同頭先嗰個所有嘅飄窗係全贈送翻俾大家嘅嚇。咁呢邊嘅單位咧就比較大隻啲，房間係比較多，所以咧就睇自己去點樣安排去使用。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套間，一樣都係南北通嘅啦。同樣嘅情況，自己封翻個窗，睇下咧，我哋後期係用嚟做翻一個主位啊，或者係做翻呢個衣帽間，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再出嚟睇下一個休息區，衣帽間亦都可以喺呢邊做翻一個七字形。咁呢邊咧再做翻一個1.8米嘅床咧，都係可以嚇。咁咧呢個係104個方，104或者105都係差唔多。佢都係橫廳。咁呢個單位呢個樓盤咧，佢做得兩個格局俾大家揀，一個咧就豎廳，一個咧就橫廳嚇。咁橫廳嘅大細咧都係有得揀嘅，96個方到115個方都係有得揀。咁就係睇翻大家中意。高樓層啦，或者係低樓層，因為我哋第2座上邊咧總高就係17層樓咁高嚇，咁咧第3座咧總高就係32層樓嘅，咁咧而家都係有啲貨量仲可以揀，咁一口價啦單價7888蚊樓層任揀，單位任揀，只要在售咧都可以買到。咁首期咧我哋呢邊係5到8萬蚊就可以上會嚇。咁對於香港朋友嚟講咧，亦都唔會話好大嘅呢個壓力啦。咁後期咧都係均攤到我哋每個月嘅月供裡面嚇。咁而家係屬於金九銀十，所以咧如果真係有想打算喺我哋惠州買樓置業嘅朋友咧，咁一定咧要揸緊時間啦。咁今集咧阿張就同大家介紹咗咁多，咁下集咧我哋繼續去分享翻更多嘅靚盤俾大家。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